今日幾多號啊？13到19，去。通咗兩菠菜，靚喎！通菜咩？通心菜。咪點啊？食都好啊，個半 OK 啦。啲葱一樣啊，2蚊啊！哇！西蘭花，西蘭花。有菜。中國幾個嘢啫嘛？我哋聽講話西芹咁樣啊，我唔知啊，聽講你頭先同我講。唐芥蘭啊，大芥菜。係喎。3包先2個半啫嘛，啊？都要買啊，係嘛 ？A 菜，哦，嗰隻 A 菜不嬲都好似賣減價喎。茼蒿啊，呢又靚，都唔同嘅。啊？識唔識芡菜啊？小菜9.9啊！哦my god，夠晒大個啦，我哋都買多一個。口鬼胸肉。識唔識㗎你？香菇啊，靚啊，買呢隻嘅。蠔菇叫咗啊嘛。日本就係呢啲啫，其實可以入得。大特價，哦，12個，9.9啫。雞肉，係你自己中意 OK，係嗱，臨俾錢啦 ，OK 冇晒啦嘛，俾埋佢，冇買啦，下次先買啦 OK。